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我會用雞翼嚟同大家分享一道好簡單易整，而且呢非常之好味嘅餸菜㗎喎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先將兩隻雞蛋打咗落啲雞翼度先，跟住呢，我會再落2大羹嘅麵粉啦，然後就將佢哋撈勻咗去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整雞翼嘅方法啊。調味方面好簡單，我淨係用咗1/3茶匙嘅鹽同埋少少嘅黑椒嚟同雞翼調味嘅。咁話說呢一道餸呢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網友啦教我整嘅。咁我自己整過試過，真係好好味。咁所以今日呢，就拍片嚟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開咗個中火，跟住落大概2湯羹嘅油落去。咁今日煎嘢啦，咁我會用花生油嚟煎啦。將啲雞翼擺咗落鑊之後，唔好喐佢，大概煎佢1分鐘。因為我想將雞翼嘅肉汁鎖住咗佢先，所以我係 keep 住用個中火嚟煎1分鐘嘅。煎咗大概1分鐘之後，就可以將啲雞翼反轉佢，煎另外一邊。哎呀，掛住講，爭啲煎燶咗添。反好晒啲雞翼之後呢，就將個火收到最細，跟住冚翻個蓋，用細火焗啲雞翼3分鐘。啲雞翼煎緊嘅時候，咁我哋有咩好做呢？咁而家就嚟搞咗個醬汁先啦。醬汁方面，我會用2茶羹嘅糖啦，3茶羹嘅番茄醬啦，同埋2茶羹嘅豉油啦，仲有1茶羹嘅粟粉嘅。嗱，你哋千祈唔好睇小呢一個醬汁啊！呢個醬汁係非常之咁好味嘅，簡直就係呢一道餸嘅靈魂。跟住呢，我會用大概100 ml 嘅清水嚟稀釋咗個醬汁佢。咦，好地地做咩要開稀咗個醬汁佢呀？聞得非常之好，因為啲醬直接落鑊嘅話就會好易燶咯。啲雞翼煎咗3分鐘之後，我哋而家反咗佢嚟睇下點先。OK 喎，都煎得幾好，隻都金黃色啦，見到。咁啲雞翼呢就煎到差唔多噶啦，咁我而家呢就將佢上咗碟，擺埋一邊備用先。跟住就唔好洗個鑊，直接加大概100 ml 嘅滾水落嚟。哇！乜你咁污糟噶？煮完嘢又唔洗喎。其實呢個鑊煎完肉之後呢，剩低嘅係肉嘅油脂同埋肉嘅蛋白質。簡單啲嚟講呢，就係肉嘅原汁啦。咁用翻肉嘅原汁嚟煮個醬汁呢，咁個醬汁係會特別好味噶。咁呢一個做法呢，就係好多西廚都會咁樣做嘅。咁而家呢，就將之前較好嘅醬汁啦，就倒落鑊度煮滾咗佢先。跟住呢，就將之前煎好咗嘅雞翼擺翻落嚟，每邊大概煮佢1分鐘。咁煮嘅時候呢，我會用大火嘅。咁一方面啦，可以令到雞翼索汁啦；另一方面呢，係可以將個醬汁收緊佢嘅。個醬汁收緊咗呢，佢就會好容易黐喺啲雞翼上面啦，咁個雞翼呢就會好好味噶啦。好香啊，聞到都已經好想食啦。將啲好好味嘅醬汁淋埋上啲雞翼度，咁就食得啦。呢個雞翼咬落有好香嘅蛋香味，同埋雞翼嘅香味 mix 埋一齊。再加埋酸酸甜甜嘅醬汁，雞翼又滑又 juicy， 真係超級好食。你哋係咪一樣都流晒口水啦？咁今晚就即刻試下煮啦！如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